皇庭廣場又有新店，仲要係嚟自成都嘅火鍋排隊王。果然啊，一到飯點時間就坐滿晒人，甚至仲需要等位啊！而且而家只要點讚評論呢條影片，同埋到店出示暗號想食賢青山，就有機會獲得同款嘅限定黃金擺件，或者超大檸檬茶2選1。所以我都唔執輸啦，今日早早就過嚟霸位，從會展中心嘅 C 出口出嚟，一路向前行，行到見到朱萬良之後咧，向左轉，再貼住左邊一路向前行，睇到呢間愛慕時光，繼續貼住邊行，見到呢個西廣場嘅地方，跟住再一直行到 KTV 隔離就係㗎啦，就係呢間啦，賢青山成都火鍋。一坐低見到隻油碟就知道肯定正宗。咁佢咧係有3種嘅麻度可以揀嘅，我呢個咧係小麻。但係最有儀式感嘅仲係呢個鍋底。咁呢度2個湯底咧都係現場即落嘅，要熬勻先至可以落。嗱咁但係咧我都係借嚟玩下嘅啫，因為咧專業嘅嘢要交翻俾專業嘅人士做。等阿哥哥嚟幫你落啦。加咗2種唔同嘅花椒啦，第一個 step， 跟住就係2種四川嘅辣椒，再加埋呢間店嘅秘製高湯啊，跟住再加埋呢個清油鍋底啊。哇，覺得好辣啊！見到都有個靚鍋底，點可以冇靚餸呢？清油番茄鴛鴦鍋、清油鴨腸、清油毛肚、清油千層肚、番茄牛肉、麥蝦雙滑、鮮切吊龍、成都雙子塔土豆、青山發財糕、蔬菜拼盤、巨大一桶鮮花椒水果茶。嗱，佢啱啱上嚟嗰下呢，我真係嚇親。知道巨大，但係唔知係咁巨大，放落嚟嗰下，我覺得好似一個 AI 咁。第一次飲水果茶，竟然係有藤椒嘅。我想講呢杯茶咧，大到咁咧，10個人都未必飲得晒，而且裏邊真係勁多水果，名副其實堅水果茶。襯埋麻辣火鍋食真係正啊！我覺得第一樣嘢咧，食我最中意嘅牛肉先啦。牛肉顏色鮮嫩，見到都係廚房現切出嚟。哇，勁耐都冇食過麻辣火鍋啦！好勁藤椒味，好麻啊！果然係一方水土養一方人。嗰啲牛肉咧放喺麻辣鍋咧，同食潮汕牛肉完全唔同一個感覺。哇！嗰個麻度咧係直上雲正，真係好辣。同我之前去重慶食嗰啲真係不相伯仲。我只可以講呢個辣味真係幾正宗。油係唔一樣，因為我之前食重慶嗰啲佢係落紅油啦，咁呢度咧就係落清油嘅，味道上區別唔會好大，都係有好香嘅麻辣味。咁但係呢度咧嘅藤椒味咧係會再出啲、再香口啲、明顯啲嘅。只不過咧清油咧我未食過，而且佢係真係喺川渝開過嚟啦，所以我覺得唔使去到咁樣食到都係賺咗。所以咧我哋係叫咗鴛鴦鍋底嘅，隔離咧就係番茄鍋底啦。咁啊將啲牛肉咧放落去番茄鍋呢度，好酸好濃番茄味啊，簡直係番茄高湯嘅 feel，都好食喎。2個湯底都好好食。如果唔食得辣嘅話咧，我更加推薦番茄呢個，好似食緊原隻番茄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將鴨腸落喺呢個麻辣鍋，哇正啊！咁另一半咧就落埋喺番茄鍋底，真係又厚又多啦！即刻飲一飲呢個麻醬食，又麻辣，啲藤椒又香，啲咬落去卜卜聲嘅，淥嘅時間啱啱好，仲係好脆。哇！呢個綠油油嘅係乜嘢咧？勁似馬拉糕，但係佢叫做發財糕。嗱，唔知係咪食咗真係會發財咧？嗰個感覺真係好鬆軟啦，望落好似抹茶味咯。應該係蔬菜味同埋唔甜嘅馬拉糕，佢都係真係勁鬆軟同埋好有咬口。但係講到食火鍋最必不可少嘅，一定係千層肚同埋毛肚。佢哋無論係辣味鍋底定係番茄鍋底，都超級索汁、超級入味，食到舐舐脷。仲有呢份麥蝦雙滑，一邊放辣，一邊放唔辣。哇，幾好食喎！好香墨魚味啊！一粒粒嘅墨魚肉，所以細身都幾脆嘅。我最中意食嘅蝦滑，裏邊亦都有一粒粒嘅蝦肉啦，一樣係咁爽口彈牙。可能因為佢厚咧，入邊就冇咁索啲辣汁啊！竟然嗰個辣味食起身咧係啱啱好嘅，外邊辣，裏邊唔辣。差啲唔記得呢個番茄牛肉，佢仲要係木薑子味嘅，番茄煮番茄，原湯化原食。哇！薄荷糖味㗎，就係嗰啲木薑子味啊！啲牛肉好香，好清新啊！我未喺其他火鍋店食過呢個味嘅牛肉，好特別啊！呢個味好似食緊糖咁樣。再食埋呢份成都雙子塔土豆，店員會幫你撕開一塊塊放落去嘅，食嗰時都覺得真係好誇張，超大塊。覺得佢好似寬粉啊，咁大塊薯仔喎，好薄啊，索晒啲番茄味。哇！估唔到呢間店咁犀利，
工作人咧都全場坐到滿晒，而且我啱先咧喺手機睇咗啦，佢真係喺成都嗰邊開過嚟嘅。重慶咧我就去過啦，但係成都咧暫時未去過，真係勾起咗咧我又想去旅遊嘅慾望。咁同埋呢度食嘅係清油湯底，同我之前咧去重慶食嗰啲牛油湯底咧就好唔一樣啦。佢咧就冇咁油膩，而且咧藤椒味會更加出嘅。希望不久嘅將來去成都試下佢嘅口味係咪真係一模一樣呢？